嚟韓國旅行唔知早餐食咩好？今次我就推介3個選擇啦。第一，紫菜包飯，僅有一間喺左近，通常都會朝早開嘅。揀咗你想要嗰款之後，都會即場包俾你，有蔬菜、有肉又有飯，感覺上營養均衡。如果係買外賣嘅話，仲會用錫紙包住，好方便可以食到。第二， egg drop， 唔想食太多嘢嘅話，可以揀佢，係細細件嘅三文治，可以自助叫嘢食。menu 有唔同嘅語言，有好多唔同口味嘅三文治可以俾你揀。食嘅時候會有個盒仔承住，唔怕中間嘅餡料跌出嚟啊！佢嘅滑蛋真係好好食噶，有香港茶餐廳嘅 level， 有好多間分店都係一朝早就會開。第三，湯飯，係韓國大叔們嘅至愛，大叔都覺得喺呢度可以以好抵嘅價錢食到熱辣辣嘅湯飯，又飲到凍冰冰嘅水。就算我平時習慣食好細份早餐，但係嚟到韓國都會朝早食湯飯，特別係冬天嘅時候啊。前一晚飲咗酒嘅人仲可以揀食解酒湯，有好多嘅湯飯店都會朝早開㗎，仲要周圍都係添啊！大家最中意邊一款呢？留言同我分享啦！記得 follow 埋我，之後就會有更多嘅旅遊分享啊！